佢個腦受到嚴重嘅撞擊，有失憶嘅跡象。根據佢以往有出入精神病院嘅記錄，以免觸景傷情，盡量俾佢融入新生活，唔好再刺激佢。阿哥啊，我以前呢係一個點樣嘅人嚟㗎？哼，你啊，文職咯，朝九晚五，有事啊拍散拖咁咯。不過都唔覺你有帶男朋友翻嚟嘅。唔通係你以前對我唔夠好啦，我先會對你收收埋埋。你都黐線嘅，對你不知係幾好。你嗰陣時仲喊晒咁話要跟我一世添啊！不過咁以前啊，的確又真係發生咗一啲唔係咁開心嘅事嘅。而家咪幾好，開開心心。嗱，有我啦，有阿爸，有阿媽。得啦，我飽你執埋佢啦。喂，Kiki 又話唔得，明明就勁有 feel。做咩啊 ？Kiki 揾你啊？你睇係咪勁靚仔啊？佢最後都係中意返同一個人。有時候呢個世界有啲嘢真係整定。